我嗰陣時戇鳩㗎，因為我唔知貓啱唔啱咧，我買咗中碼，跟住之後只發覺中碼好睇啦，跟住再買兩個大，買兩個大碼之後啦，我一間之後我中間有。跟住我自己個工作咧，你有 studio，我就好爽，係咪？你有 studio，因為我知我咪做咗日本嘛，去咗日本自己跟住之後就係得小三個字嗰類。因為本身咧個師傅咧就話整完嗰陣時咧上面都手波，咁我哋嗰兩個俾佢哋一開頭睇嗰啲咧好撚雞啊，睇到啲，跟住我一 send 你呢個，一 send 你呢個出嚟，哇呢個呢個人攞我呢個啊，你唔夠呢個啲打橫一格，你要諗先開啲係，但係你整下邊個？點解講？我而家我冧開。你唔好開咁大，跟住吸翻落去就啱啱好啦。即係我哋呢個得㗎啦，因為其實你老味，因為要收邊，唔使收，影片都唔使收邊嘅，整鳩啦，我都唔係叫佢出嚟整嗰個。賣港妹都平啫，呢個嘥錢啊，係嘛？呢個嘥錢啊，一定啱啩，你係啊，我隻都抽你，一定啱啊，我啱。係咯，我哋嗰唔記得喂，你嗰隻，我嗰間嗰隻好撚長㗎，我諗到放得大，我諗到放得長啊，而家我太大隻手，所以我麻麻地啊，雞嗰隻手又大隻㗎，我有個中學同學都有養佢啲隻，唔係啊，佢係嗰啲大型嘅侏羅啊，即係嗰類咩幾號啊，嗰啲好撚長㗎，好大隻㗎，係咪企起身人買到嗰啲啊？葉獎好多人頭，即係我唔知嗰度有冇頭嘅，哦，唔係，但係唔係隻狗場我都唔中意，有一隻白哥嗰啲我 OK，白哥咁樣短毛啊，其實會唔會係因為佢哋風涼嗰啲？咁都係一定關事啦，因為我後補養嗰啲少類似糖咧，你 OK 嘅，可能有即係多。係咩？佢而家幾大？佢係佢而家幾大啊？好大啊！係啊，不過而家飆到唔多啊！係啊，一飆高又好誇張㗎。佢本身個高度都誇張啦，呢度。佢本身係高度睇過阿柏係啊呢個。同埋個柏倫。佢屌個個係一有運動就飆高，係。至於本身阿其他運動唔高，佢老婆又唔高。我啲僆仔就係呢個學生，呢個男邊個喺？但係佢哋呢個係小學㗎，而家中語都係啊，都係即係但係小學即係呢個而家見到男啲生都唔係好難嘅，我覺得呢三個係我覺得好難。係啊，嗰啲道理可以用，呢個可以用㗎，可以真係
嗰啲女仔都自己咁手女都，咪係咯，咁啊係咯。哇！靚啊，同都係靚，都係。都係會落啲咧，但本身有啲啊，佢哋冇整晒啲哦，因為你夜拉大條，拉拉呢球拉拉可以，呢球可以做咩知道係嘛？驚喺度啊，錄音啊，喂，都係咁講㗎啦，直接啦呢啲。好大雨咩？你嗰啲好大。今朝嚟到呢度就冇啦。琴日就好大雨啦，真係。琴日我有時佢哋地過晒所有雨喎。一兩次可能啱啊，但係另外兩次呢個呢個嘢我都唔會，即係你唔好話佢好大，都機會好好。哎呀！即係咁樣好嘅，好嘅，好嘅，犀利啊，犀利啊，好嘅，好嘅。咩又要整高完波衫咧？但係佢哋自己佢哋話諗住問我哋借嗰兩件，跟住啱嘅話就可能。唔係啊，但係佢哋本身參加啲人先兩參，得一兩個有嘛。哇！連家樂都有波入。唔係啊，兩個，一個15號，一個15號。係啊，咩好水嘅就應該得8隊嘅咋，而家分兩組，就係第一日睇一場真係。唔係啊，一日踢晒分組，一日分組，即係每人踢3場，2場啦，應該3。你當可能。你當我估啊8隊咯，8隊兩組，唔係應該冇嘅，佢應該唔會咁樣，應該我估如果係我就2隊，跟住3組就，即係每場2隊，每隻3場喎呢個，最多仲，但呢條咁你分組做翻，即係我話每一隊睇計兩場係啊，踢2場就，但係佢個係啦，場次一樣係嘛。幾嘅第3場，佢仲要踢咩喎？上我踢第1節嘅喎，佢哋。20嗰啲咪要記住係咁睇咯，即係唔係佢 A 隊佢 B 隊，一開始就已經係啊，佢一開始跟住去到11點左右先開兩個。哦，通常係喺環球，通常都係1-0就已經係唔係㗎啦。1-0大佬，8隊加4隊上4隊落，啲獎啊，知你唔輸曬或者贏曬就有獎攞㗎啦。
你輸晒三，我寧願投場輸落下線啊嘛，係分上下線。我隻杯同點？係啦，分上下線踢。咁你投場輸就落下線踢㗎啦嘛，即係下線對嗰邊弱啲㗎啦嘛。咁你贏一場都有排。咁你輸晒冇計啊，通常輸晒你都係俾輸晒嘅啫。通常年都發殺咗一年啦，今年就話第一年再搞。前年係完，跟住一路都話係因為上年成年話 book 唔到場。咁一定冇以前咁好氣氛嘅，咁都有多人踢啊嘛。有，如果有維康消防射對計，如果成隊你由頭到尾都贏晒全部所有獎項，唔係贏晒，因為林拉子你第一日。贏兩個杯㗎嘛，上次嗰隻杯，跟住上下線冠軍再爭一隻杯嘛，跟住到前年就深圳公司揾咗隊落嚟我哋踢喺拉廠嘅，踢嗰個又有嘛，其實我哋嗰年殺晒好似係地好似5000蚊到㗎，多3年都唔使俾錢。深圳嗰度。等緊我維信國佢哋深圳唔搞比賽嘅，因為我識球，但係有啲好勁嘅喎，深圳唔係中意。如果佢講真，如果佢哋即係純粹係深圳嗰班寫字樓，即係可能你香港有環球聯賽嘅喎。係啦，喺我哋係啦，落嚟你哋結婚佢哋下交流賽啦咁樣，做翻工會係咪？有，跟住就冇諗過原來你班有足，冇諗過原來你班港產學4-0，玩繼續翻工咪係，真溫下上打，你覺得我真係有啲怪怪你點翻？點樣？都係㗎，跟住夠瞓咧，教位咧。
咁耐跑，一跑10幾。咩啊？嗰日跑過啦，跑過都係半分鐘。跟住嗰日跑幾你特登跑運動，跑唔翻嘅，因為你翻有幾百塊，機油搭機人搭板，因為你翻佢隻手嚟，咁就會有你都要慢慢按翻佢啦。不過好啲㗎啦。嗰種痛咧係講緊你嗰嚿組織好似龍嗰種發嘅痛。我咪話我有一可能有高咧，我跑到睇唔得啦，唔得啦，佢意思都頂唔緊住啦。你每踏落去嗰一下，你都已經係你個身體唔撚得啦。嗰嚿都係好撚攰，好撚打擊你嘅意志啊！啲你就唔係得啦，啲又不斷同自己講屌你老母閒啊！我都19啦，都已經冇逼自己啦，傷咗聽日翻唔到，都一路浮啲好負面嘅嘢出嚟㗎啦就，跟住嗰幾就行㗎啦。後生最多都係跑阿總仔有揾我，今年話問我玩唔玩？咩一日㗎？而家落玩過2年啊，第1年3分鐘啊！因為一定成隊㗎嘛，你都輸嚟。跟住俾佢瞓幾分鐘咯，即係可能10分鐘咁樣咯。係啊，要黑一黑嘅。我就係想揾。但係因為好多人嗰隻有個係一架，係一架。嗰隻有個係咁高嘅，不過後面真係頭咯。不過我都想玩過。有人撩我原本有人撩我下個月翻深圳玩考慮，力量方面分。考慮喎，最近香港嗰個咧，嗰個體能大嗰個運動啊，考慮嗰個啊，你會跑完1公里，跟住就有一個項目係短分力嘅，要做100下，或者係做唔知幾多10下，有個人賽，有團體賽，有2個人嘅賽事咯。要操，你兩樣嘢都要操，要跑，要做重訓。做過呢樣嘢，即係有10分鐘呢樣。係啊，即係玩法，我麻麻地啊，即係你好似而家落咁咯，而家落話中意做重訓，我自己。我反而中意係做跑啲燒自己鬥志嗰啲嘅，啲不練咁難。咁咪試下玩幾集？即係例如係公路埋練跑嘛。係啦，即係你嗱，因為咧我有過咁樣嘅，我有朋友同我講咁樣訓練就冇嘅。佢話唔好喺一日入邊喺跑入邊搭。佢話你一係就一日就淨係玩短跑，佢話如果你唔到，你要蒲多咧，你又交快。佢就係咯，佢就係話佢同我講咧就話你話一日齋玩，譬如你set好個距離，你先1公里又好，
沖400米又好，沖100米又好，你沖一段行，沖一段行，用盡全個抽，咁樣嚟訓，咁樣嚟做訓練，就好將你喺長跑當中加入部分。你係分開咗兩樣嘢嚟練咗之後，當你要去玩跑做時間就加個短時間落去，咁你就交好啲。你明我講咩啊？係啦。我唔係話要長跑，即係咁講，因為佢知道我都唔係長跑，我唔係講喺就要好體能就我要做好多突然間要及跑，我唔係我係跑步嘅，即係佢知道我係想咁樣咯，想教。咁當然你講你嗰個方法對足球有幫助，因為你啲時間你嘅嗰個時間長，同埋你真係會行跑、緩跑咩都做，咩都做。咁當然你嗰個都係。放翻你同志華落去咪好啲咯。冇啊，呢個都係加字同阿公嚟講就啲波㗎啦，唔好睇阿公咁叻。其實阿公叻都係因為波頭我哋嗰班假，所以先變得佢叻。就等於好似我搞呢啲俾你嘅時候，佢哋都覺得我識講。係啊，屌你！你踢大波係即係我大波，你踢呢個上次喺我係收跑啫，我係跑得啫。上落個其實踢集地咁都幾優勢。咁我自己覺得我其實都係拉多過人數好啦。下個死球水 break。因為